頸嗰個。衝唔得嗰個啊？哇！佢味道有粒係咪衝唔得嗰個？我有喺冷氣機好香，香 A 值，好香嘅。阿中佢有冇聽過一個人叫 AJ 啊？唔知會嗰啲嘢，我同佢傾偈。我知我想讀下啲波訊聲。選擇再搭電車一定波訊，錄波訊，錄波訊。你選擇搭電車定巴士？巴士就19分鐘可以知啊。電車幾耐？電車好快到。幾耐啊？唔知喎。巴士就19分鐘。叔叔部去邊㗎？有位置嗰邊。好，等陣先啊！我錄個波訊聲啊！我哋鬥快佢。啊唔係，我唔唔好鬥快，唔好鬥快，唔好鬥快。咁都唔好鬥快。